出品，有無線集團有限公司副總裁 K77工作室有限公司總裁鍾樹佳擔任總監製，黃東發擔任總製片人，黃國輝擔任監製，梁敏華擔任總編劇嘅。宏利保險呈現夫妻的博弈，綠茶閨蜜識破心機嘅活動。我係今日嘅司儀阿瑩，歡迎大家好。好開心啊！今日可以咧喺自己嘅演呢度咧同大家見面嚇。首先問下大家，嗱，我哋夫妻的博弈已經過咗1個禮拜啦，大家有冇睇啊？係咪真係集集都有支持我哋嘅先？多謝晒大家嚇！我哋咧過咗1個禮拜咧，個話題度咧真係爆棚㗎。除咗琴晚嗰集啦，阿高拎呢一個嘅全新女神造型啦，佢哋震撼到呢一眾嘅劇迷之外啦，其實我哋其他演員啦，佢哋好細膩啦、真摯嘅演技啦，亦都令到我哋嘅劇集咧充滿住張力㗎喎。咁啊，究竟之後阿高拎咧，佢會點樣同佢嗰個綠茶閨蜜啦，同埋佢嗰個渣男 BB 鬥咧，佢又點樣咧去展開佢自己嘅真愛咧？當然大家要繼續密切留意住啦，我哋逢星期1至5晚上8點半翡翠台播映嘅夫妻的博弈啦。嗱，如果有支持我哋劇集嘅現場咁多位嘅觀眾，每逢咧睇完個劇咧，都會聽到一首好好聽嘅歌啦，同埋一首好好聽嘅插曲㗎。有冇聽過？知唔知道係邊個唱㗎？我覺得可以再大聲啲，邊個唱嘅話，嗰首歌係冇錯。如果今日我哋咧亦都邀請 Yumi 嚟到現場為大家獻唱嘅話，大家話好唔好啊？好，咁我哋即刻將個時間交俾咧 Yumi 為我哋獻唱2缺1的你。Thank you。Hello， 大家好嗎？送俾你哋2缺1的你，希望你哋中意。
在獨那線上人。送俾你哋熱血一的鼻，希望你哋中意，多謝。Thank you，知道我哋休息一陣㗎，唔該晒。我呢首歌真係非常非常之好聽嘅，大家繼續留意我哋劇集咧就可以咧，繼續可以一進到咧好多好好聽嘅歌啦。聽完首咁好聽嘅歌，當然都要講翻我哋嘅劇情啦。頭先我都講到啦，話高鈴啦喺劇入邊咧會繼續咧去對抗咧佢嗰個綠茶閨蜜啦，同埋佢嗰個渣男嘅2B嘅。但其實一啲都唔容易。究竟佢喺劇中會點樣咧去攞翻佢嘅人生嘅主導權咧？雖然呢個時候我哋一齊睇下片先好嘛。我哋去片。以前翻工咧都係諗下 mark 先，但其實我都想做啲成績出嚟得個點。我咧真係好想做呢啲好光㗎，幫緊公司係點嘅？天早晨至好似你咁半個眼就撐住我哋顯力同東人集團未來有好多合作，你同個女嘅婚姻足以令佢哋咁樣集。你想得到多啲嘢嘅話，就先講啦。其實出面成班人都取死緊你哋啊！話將成班廢女擺埋同一組咧，係憑我識咁炒啊！總之你要記住，我要 set up 盡快先生收到。你3年前應該中意有個女仔。我阿爸曾經講過，我有一個代表幸福嘅人會出現。希望呢個代表幸福嘅人快啲出現。我都希望佢快啲出現。你好清楚呢個遊戲點玩，你都好清楚自己想點。你知道呢個 project 對我幾重要？自己嘅簽約儀式簡單得成，經理嘅簽約儀式我要結束。我冇諗過你點㗎，我諗過其實又為咗4個主要做係好多嘢真。哇！睇完呢條短嘅精彩嘅片段啦，好似唔止啊高鈴啦都有留記嚟嘅，都好似下面都有好多嘅競爭咁樣喎。相信大家都好想知更加多關於劇情嘅嘢啦。咁當然呢個時候，我哋一班演員今日嚟到全新啲嘅呢度，梗係要邀請佢哋出場啦，同大家去做一介紹啦，好唔好啊？可唔可以以大家最熱烈嘅掌聲同埋歡呼聲，我哋一眾演員出場啊！我哋首先有請朱樂明、趙碧如、賴燕如、楊正華，我哋俾佢睇啦，慢慢啊！楊正華，跟住有鐘柔薇、邢慧敏、姚宏宇、曹欣玲、黎燕珊、麥董敬文，歡迎各位。好，我哋繼續有請李海彤，請李海彤，跟住陳希彤、楊卓達、鄧志堅、尤嘉欣、陳曉華、胡嘉莉、郭柏妍以及馬國明，歡迎晒咁多位嘅演員。我哋一眾演員嚟到台上面，當然咧第一時間就俾我哋嘅出場朋友咧影翻張相先嚇，一齊咧望住我哋正中間嘅全朋友。好，我哋正中間就要攝影師望一望先嚇。好，我哋正中間。好，跟住先望你哋嘅右手邊嘅全部朋友好嘛？我望大家嘅右手邊。好，跟住我哋望埋大家嘅左手邊啦，望埋大家嘅左手邊。OK， 好 ，thank you，唔該晒咁多位。嗱，我哋一眾演員咧今日嚟到呢度啦，當然咧除咗同大家去介紹下、講解下嚟嗰啲劇情之外啦，而家見到我哋嘅工作人員啦，將呢啲嘅防水廁紙咧交到去佢哋手上喎。究竟呢啲係乜嘢嚟嘅咧？呢個咧就係由 TVB 官方授權嘅防水廁紙。
就係將咧劇入邊唔同角色嘅經典場面咧，就變成咗呢個防水貼紙啦。大家可以見到啦，有啲係冰凍啦，有啲係石啦，同埋攬攬咁樣呢啲嘅好時必嘅畫面嚟嘅喎。咁一陣間咧，我哋一眾演員咧就會咧就住你哋手上面咧揸住呢個嘅防水貼紙咧，嚟同大家講一下佢嘅劇情㗎嘛。咁喺講緊之前，不如我哋咧攞住我哋嘅防水貼紙，都俾我哋嘅傳媒朋友再補多張相先，好唔好啊？嗱，我哋望住我哋正中嘅傳媒朋友。咁喺佢哋影相嘅同時咧，就等我同大家講解下呢個防水貼紙呢啲嘢啦。其實我哋今次咧呢一個貼紙咧每包咧係有10張，咁啊入邊咧都有咧係有阿姜幸如嘅，即係 Jenna 咧最愛嘅角色嘅 TVB 嘅貼紙啦。佢係一個咧強效防水防 UV 耐磨耐用，適合咧喺水杯啦、手提電腦啦、行李箱度用，長期用咧係唔易起角同埋甩色添嘅。咁喺邊度可以買到咧？就喺產業微影、江門市同埋官網咧都可以預售嘅噃。大家記得快啲去買啦。OK， 好，如果大家都影到嘅時候咧，不如呢個時候你真係同我哋咁多位演員傾下偈先啦。Hello， 咁多位好，馬明好，你好啊，馬明。你好。我哋頭先咧就已經介紹咗啦，我哋而家手上面大家都係攞住呢個嘅防水貼紙啦。你呢一張係乜嘢嘅劇情咧？又可唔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呢一張啊，呢一張應該係入邊我同阿高海寧同隻貓嘅呢啲劇情。係。好少就會講翻隻貓。係啊，我影住隻貓嗰啲咯。因為我哋係有隻貓嘅，嗰隻貓係好特別。會唔會係因為嗰隻貓就令到你哋兩位即係喺角色上面都會多咗啲互動咯？就因為隻貓。到時大家就要自己留意住啦，因為多咗啲互動啦。好，跟住我見到盧斯塔係啦，你嗰張有咩嘢可以同我哋講睇下咧？咦，你有2張喎。我咧首先咧呢一張就應該係準備嚟睇劇情咧，我就係會再有啲怪事嘅。但係你講係下面嗰張係嘛？托住頭嗰張。係啊，我係好後記嘅事，然之後再準備到一個好大嘅怪事啦，同埋就會令到你有機會變咗我傻。哦，係，即係做壞事之前就係嗰個樣啦，大家認住佢啦。OK。係喎，哦，即係你哋會行到呢一步嘅喎，你咁樣講。可能係有機會有。OK，好，咁啊至於Hero 啦，我見到 Hero 咁樣張啦。你剛頭先都睇一條短片咧，你嚟緊應該會見到你好多嘅演員係會出場啦。你呢一張又係咩嘅氣氛咧？我呢一張咧係一個神秘嘅出場嚟，好無理出場啦。我連睇個預告都見到佢出到嚟咧，其實好似有好有目的性，係呢個係一個神秘嘅出場，但係帶住一個最善良嘅笑容，一個少女藏刀嘅一個貼紙。係，呢個笑容會唔會係呢啲人最前面嗰個嚟㗎？係㗎，真係睇唔出㗎嘛。係最邪惡嘅人，睇唔出就係咁樣樣啦。OK，即係頭先我哋睇到盧斯塔做壞事就係嗰個樣。而至於 Hero 咧，佢帶住目的嚟咧，就嗰一個笑容啦，大家就要留意住啦。OK， 有就你呢邊啊，見啊自己，你呢個又係啲乜嘢咧？你呢個樣都好似幾善良係嘛？算唔算啊？係啊，我又揸住一杯嘢飲啊。係喎。通常就2個原因嘅啫。係。一係咧，我就諗緊點樣喺職場度會繼續去欺凌啊、攻擊呢個姜幸如啊，或者就喺度盤算緊啦，又或者我喺度慶祝緊。咁呢張劇照咧，應該就係我見到佢哋咧跌入咗個陷阱度啦，喺工作上面我設咗個陷阱，佢哋跌咗落去，咁我就喺度飲杯慶祝下咁樣嘅。哦。好似我頭5集繼續欺凌姜幸如。係，都係做一個衰人啦。即係我原來你哋個個都係壞嘅一面，原來都係呃得下人。同埋你都係可能係有意思嘅，每次見到你揸住都飲咗就做嘢。係啦。OK， 呢啲我同你呢個你哋3個喎。係啊，就係因為佢欺凌姜幸如。過埋嚟先，你哋3個呢一個動作，就係因為佢欺凌姜幸如，所以要幫佢頂住。我哋係最強嘅後盾。我哋有 slogan 嘅，我哋有隊伍。係喎，有 slogan 好似唔記得咗啦。我哋係女團啦，總之就係。係，即係總之你哋就係會護航住Jenna嘅，保護住佢。係啊。OK， 好啊嘛，到時大家睇下你哋究竟握手指指做緊啲乜嘢。OK， 好，呢啲唔該曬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分享啦，亦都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可以先將我哋呢個風波可以收翻埋先啦。因為咧跟住落嚟咧，我哋咧將會進行一個咧好好玩嘅遊戲，我覺得。因為咧喺劇入
家都知道啦，郭柏妍飾演嘅 Sherman 啦，係一個 green tea 啊綠茶嚟㗎嘛。佢真係好衰啊！佢唔單止咧顧住佢姊妹去偷食啦，仲成日咧去嗲人咧去惹人憐愛㗎。嗱，今日大家見到盧斯塔喺現場，點可以放棄佢咧？佢點可以咧放過佢啊？放過佢就係咧要佢今日喺現場教大家點樣去嬌嗲咁樣去講對白，嚟一個綠茶港女速食班，大家想唔想睇啊？嗱，究竟一陣間咧，盧斯塔咧佢究竟要教大家啲咩咧？我哋咧都會咧抽咗幾句劇集入面嘅對白咧，去俾佢咧去教大家。呢個時候我哋準備咗條片，不如我哋一齊睇片拍佢一陣會教大家講啲咩先。呢件衫咧真係好靚，好襯你啊！我哋下次一齊着，點會裝㗎？算你啦，我哋好耐冇一齊行街啦。真啊！我都有一個㗎，你中意嘅，我都中意。你唔好嬲我啦，我特登整咗你最中意嘅 cheese cake，拎去你屋企等你啊！成張身啦！我尋晚瞓都唔係咁好，飲杯咖啡啊，但係咧，我肌肉好軟啊。聽完啦，我先睇呢句對白，有冇啲想打佢啊？我真係忍唔住啊！嗱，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會分組嘅，分組去玩呢個遊戲嘅。首先咧，我哋就要請第一組嘅演員咧，出咗咧踏前一步準備嘅，包括有 Marvin、Ira 同埋 Kelly， 係啦，三位踏前一步。咁啊，至於咧，老師頭咧亦都話，我哋喺台中間嘅位置好嘛？我哋一齊喺台中間位置，你過嚟我呢邊啦。係啦，咁我哋咧工作人員咧而家手上面咧將會咧呢一個對白拎上嚟咧俾大家去抽嘅，但係我哋想麻煩阿正華，係啦，亦都麻煩阿正華落嚟幫我哋揭曉究竟佢哋要做啲，佢哋要講啲咩嘅對白，同埋做啲咩嘅動作咧，睇下個對白係乜嘢先。好，我過嚟。哇！呢個對白係，不如你同我哋演繹一次啊！你件衫好靚啊，下次要一齊着姊妹衫。咦？點解你把聲都知嘅有啲黏咗嘅？正話，呢個感染咗。嗱，呢個對白認住啦，三位。好彩你哋係唔使演繹嘅，因為一陣間咧，阿馬明識我話好彩，因為一陣間咧，老師查咧係會幫你哋去讀呢個對白。佢讀嘅時候咧，你哋三位咧就要做一啲動作。咩動作咧？就係要嘟嘴啦。嬲嘅時候揼地，哼嗰下，驚唔驚到啊？嘟嘴同埋哼嗰下揼地，咁啊老師查咧就會幫你哋一邊講呢個對白㗎。你哋諗到點樣做未啊？如果你哋 ready 嘅話，我哋就數3聲，跟住老師查就讀對白，你哋要做咯。準備，咦 Hero 你做咩嘢？做咩想情唱？好啦，如果你哋 ready 咧，我哋數3聲啦，準備3、2、1。你件衫好靚啊！我哋下次一齊着姊妹裝啦，好唔好啊？嘟嘴，哇！我都覺得自己好難明。係咪啊？你口水完之後會先彈幾犀利，係咪啊？大家覺得佢哋做成點吧 ？O 唔 OK 啊？收貨係咪啊？收貨 OK， 好，我哋過關，唔該曬我哋3位議員睇咗 OK 過關。老師彈你繼續留步下，繼續需要你嘅幫，辛苦大家哋唔使。好，跟住我哋有請我哋第2組嘅演員同事，有嘉欣、昌達同埋海彤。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想請阿遠啊，你咧小心下，到你幫我哋咧去揭曉究竟佢哋呢度對白係乜嘢嚟嘅。好，我哋好耐冇一齊行街食飯啦。我哋好耐冇一齊行街食飯啦。嗱，3位美女，你哋咧一陣間咧，你哋雖然咧阿老師查幫你哋讀，但係我覺得你哋都可以一齊讀嘅，因為咧我想你哋用啲奶音啊、BB 音啊、可愛疊字嬌嗲嘅，係啦。你哋同阿老師查一齊同步，我哋俾你望清楚呢度，係啦。有老師帶你哋一齊去讀，你哋3個就 keep 住一路做動作一路讀，準備好未？準備好啦。好，3、2、1。我哋一齊行街食飯啊！毛管戙啊！救命啊！我哋
哇！真係無管同馬遠，你聽到你有咩感覺？起雞皮啦已經。應該大家對第二組佢哋嘅表現如何啊？滿唔滿意？滿意咯，俾啲掌聲我聽下先。咦，睇嚟大家好似麻麻地啫喎，都幾細聲嘅啲掌聲，冇反應，係咪？大家都冇食飯飯。你食飯冇力氣拍掌係咪咧？你叫佢哋啊，大家一陣間拍完掌可以去食飯飯啊！你講。一齊拍完掌，陣間去食飯飯。食飯飯。咁要拍大聲啲咯。OK， 好，我媽 thank you，多謝三位。好啦，跟住我哋有請第三組。喂，老師塔，你今次有份參與啊？就有老師塔啦、曹允婷同埋 Viviana， 有請三位。好啦，咁我哋今次咧就想請阿希彤啦出嚟幫我哋揭曉，究竟佢哋呢句對白又係要講啲咩咧？希彤，你可唔可以同我要演繹得好嬌嗲咁樣讀一次呢個對白？頭先我哋啲男士都好嬌嗲咗一次，我就想聽下你嘅演繹會係點樣咧？你中意嘅我都中意啊！救命啊！你有冇好觀眾啊？你讀完你自己想有咩嘅感覺？想知下。好啦，咁你哋三位要做啲咩嘅動作咧？就係要做45度角抬頭，無辜表情。係啦，又要抬頭，又要做一個無辜嘅表情，再講呢一句你中意嘅我都中意，好難度啦！我哋望咩？望住你哋夾得你哋望同一個方向，一路一個方向都得。左中右啦，左中右啦，3個角度都可以要求好，好嘛？好，一人望住左中右45度角無辜表情，然之後一齊讀呢句咯喎，睇多次。我哋係咪要5咁樣㗎？你可以嘅，隨便發揮講。好啊，好啊，好啊！準備1、2、3。你中意嘅我都中意啊！hold 住，喂 hold 住，頭先你哋做咩嗰個動作先？我都中意啊！跟住係咪有個心心㗎？係啦，我哋 hold 住。你覺得佢哋其實點樣喺呢度？1000蚊。有老師睇喺度，真係冇嘢搞唔掂啦，嗬。OK， 好 ，thank you，唔該晒呢組，大家滿唔滿意？滿意啊，嗬。OK， 好 ，thank you，唔該晒三位。好啦，我哋有請我哋最後一組啦。哇，呢個正啊！呢個組合有啲咩咧 ？Uni， 我請 Uni， 跟住有自己，同埋葉慧敏。跟住咧，我哋都想請啦，珊姐，可唔可以同我哋揭曉，究竟佢哋又要演繹一句咩嘅對白咧？嗱，珊姐，我對你好有信心啊！你要嬌嗲啲讀出嚟俾我睇得唔得？我咪都有惡死啲。你嬌嗲啲啊！我想聽下。哇！你唔好嬲我啦，我特登買咗你最中意食嘅芝士蛋糕喎。哇！覺得珊姐演繹得好唔好啊？你想嘅珊姐啊，我未見過佢呢一面㗎。嗱，你哋三位咧，一陣間咧，我老師談幫你哋讀嘅，放心唔使驚。但係你哋個動作咧係要做啲咩咧？打出可愛嘅噴嚏，即係打乞嗤啊！好可愛打乞嗤嗰啲樣，再加埋捲一捲你啲頭髮。但係阿堅你點樣做好咧？阿堅，你啲頭髮可以邊度有得捲咧？諗好未？你哋諗好點樣做未？如果諗好嘅時候，我哋都俾阿老師談講翻呢句對白，你幫我哋演繹，佢哋就做動作。好，三位 ready 未？如果 ready， 我就數嗰個準備1、2、3。你冇嬲我啦，我特登買咗你中意嘅芝士蛋糕俾你食啊！hold 住，阿堅 hold 住你隻腳，係啦，唔好落嚟 hold 住。我覺得阿堅真係犀利嚇，佢真係比其他女仔係更加地㗎。大家覺得呢一組 O 唔 OK 啊 ？OK， 好，我哋多謝晒三位咁啊。當然啦，我哋都要咧公平公正啲，我哋問下兩位男演員阿遠同埋精華，你哋覺得佢哋呢段情點啊？你哋諗翻嚟先。我覺得一定係阿志堅係最出色啦！你睇呢個造型有個花俏嘅時候，啱啱嗰啲姿態又咁可愛。首先就係我覺得點解每次一出嚟讀嗰個咧，就會變咗嗰個好嬌嗲嘅，我哋都係。咁啊，所以我決定打我。好好啊，好公平啊你！好，我哋決定打我。Thank you，多謝晒咁多好精彩
要人物，包括有七七工作室有限公司副總裁嘅夫妻的國語嘅總製片人黃東巴，以及我哋嘅監製黃國輝，有請兩位可以嚟到台上面。好，我哋咧睇一睇我哋個位置先嚇。好，我哋咧兩位重要人物嚟到台上面咧，當然我哋都要咧一齊影張相先啦。我哋俾我哋大會攝影師我哋望住正中間，我哋影張相先。好，一齊嚟到嚟正中間。OK， 希望大家嘅右手邊。好，再望埋大家嘅左手邊啊。跟住唯有請得多咧繼續留步啊，因為咧我哋咁多位嘅演員啦，同埋我哋咧兩位重要嘅人物都喺台上邊。當然我哋有啲咁重要嘅消息要同大家公佈啦。呢個時候我哋嘅工作人員將我哋呢個重要嘅資訊交俾馬明同埋 Kira 佢同我哋公佈好唔好啊？好，有請 Kira，我哋可唔可以嚟到我哋？係啦，嘅馬明隔離啦。究竟呢個重要嘅資訊係咩？有請各位同我哋揭曉啦，好唔好啊？我哋一齊睇下先。哇！呢個就係宏利保險呈現夫妻的國翼，榮登優豪女性愛看榜、港劇榜、都市榜同埋職場榜嘅 Number One， 恭喜晒！我哋好消息點止一個咧，我哋繼續話我哋工作人員將我哋第二個消息多交到去許思談、阿堅同埋 Kelly 手上，阿堅可以咧移步去嗰邊，我哋一齊又睇一睇呢一個好消息係咩嚟咧？阿堅同我哋揭曉。哇！呢個就係宏利保險呈現夫妻的國翼嘅抖音相關話題總播放量有13.87億，13.87億，非常之犀利。好，我哋唔好俾佢停，我哋繼續仲有好消息公佈。麻煩我哋工作人員咧，將我哋呢個消息咧交俾阿嘉欣啦、卓蘭同埋海彤手上，三位又同我哋咧揭曉呢個又係乜嘢嘅好消息先？哇！宏利保險呈現夫妻的國翼嘅小紅書相關話題。累計總瀏覽有1.34億，非常之開心，非常之犀利啊！我哋咧係得到好多嘅觀眾嘅支持啊，希望咧大家會繼續支持我哋夫妻的國翼。當然啦，呢個時候啦，我哋揸住呢三個咁開心嘅消息，都要俾我哋全部朋友啦，繼續影翻張相先啦，好唔好啊？好，我哋一齊望住我哋嘅大會攝影師嚇，非常之開心啦！我哋劇集啦，無論喺香港。